Katie， 王家衛嘅《重慶森林》入邊有一句説話就係話：秋刀魚會過期，肉醬會過期，連保鮮紙都會過期。究竟呢個世界上仲有啲乜嘢係唔會過期嘅？我遺憾嘅係王家衛喺30年前唔識得我哋，因為我對你嘅愛係唔會過期嘅，就好似你嘅外貌一樣，本身就已經係防腐劑一樣，永遠都係咁新鮮、咁保鮮。你當初係點樣俾機會我同你一齊睇第一套戲《逆權司機》啊？我而家想接走你嘅決心，仲比嗰位想推翻政權嘅司機更加大嘅決心、更加大嘅決意去做呢樣嘢。如果你要我對你嘅愛意去俾分10分滿分嘅話，我俾101分，因為我對你嘅愛已經愛到係生活無法自理。以後你食糊，我咩糊都俾你食；13腰大四喜，乜嘢都俾晒你，老千都做埋俾你食。白頭到老，生活愉快，大家開開心心過日子。將個女交俾你啦，係啦，咁啊祝你哋永遠都幸福快樂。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黃浩翔，我陳詠慧，願以你陳詠慧為我合法妻子，願意你黃浩翔為我合法丈夫。以後咧錯嘅就你嘅，啱嘅就我嘅。135咧我就要小驚喜，246咧就大驚喜。星期日嘅話咧就俾你去打球啦。以後洗碗嘅都唔使你做，我俾晒洗碗碟機做。我謝你俾呢個機會我走入你嘅內心世界。陳詠慧，我愛你。永遠都幸福快樂，天生貴子。係啊，等住生個 B 俾我玩啦。辛苦晒你咁多年喺度煮嘢食俾我食，煮埋俾個孫食。好，好。好照顧個女，係白頭到老，係好好嘅生活，大家係好知道，我會嘅。我願對你承諾，從今以後，當你喜樂，讓我分享你的喜樂；當你憂傷，讓我分擔你的憂傷。無論是順境或逆境，富有或貧窮，健康或疾病，我將永遠愛你，珍惜你，守護你。與你在愛中共同成長，終身對你忠誠，終身不渝，直到永永遠遠。